加啲咁慢冇人嘅撳。掣啊！係咯，咁我嚟撳咯。 Hands up, hands up. 誒，好 Just hands up. Fanny， Fanny We haven't got any report. Just hands up. They are friendly, ceasefire。 Okay, Commander. Here's a 唔好意 report. 思，七勇士歡迎光臨 Archangel 太空艦嘅臨時地球基地。我係副艦長 T Buddy，你哋可以叫我做 Buddy。你好。你好，你點知我哋係槍勇士嘅？呢樣嘢咧就遲啲先講啦，不如你哋而家跟我去見阿艦長先啦。Go。 Hey, bro, I'm sorry about that. Oh, fuck you. Oh shit。唔緊要啦，都唔知自己講啲咩。呢個 Archangel 都幾大啊！個 Archangel 幾似大天使好喎。呃我？邊個呃我？喂，hi，七位勇士，你追嚟啦！你好。 Hello。啊，喺天堂嗰邊已經通知咗我哋，之後你哋要翻去報告喎。話說你哋好似唔見咗個時空傳送系統12.6 mini 版。哇！係嘅，冇錯。嗱，我哋咧呢度咧就有個時空傳送系統9.1版，係就係舊咗少少，不過咧都夠你哋用噶啦。要唔要啊？啊，好。好啦，你攞去啦。Bobby，你就幫佢哋手。係好啦，咁啊，你哋跟我嚟啦。唔該晒艦長，拜拜，慢慢行啦。 Excuse me, Captain. OK。邊個講 excuse me 咧？最憎人講英文。你頭先用英文喺度鬧人。呢個名唔好叫 ABC。你係咪魚嚟㗎？你得40秒記憶㗎咋？好啊。哇！哇！我哋咧係用咗地球地底嘅力量同埋地面嘅再生能源，作為到達地球之後供應全艦所用嘅能源，所以動力爐咧好耐咧就冇開過啦。我哋去開翻個動力爐先。唔好呢個就係動力佬，哇！冇錯啦，嗱幾靚啊！同想象之中有出入。係咯。好啦，咁多位咧，嗱呢打咧就係七勇士，由天堂聯合軍密探組好巴閉咁派嚟地球調查時空崩潰嘅原因。佢哋依家咧要翻上天堂啊！咁咧大家咧幫手啟動呢一個傳送系統啦。會唔會係咁啊？個動力爐咁大嘅？當然啦，始終係呢個傳說中嘅9.1版，需要比較大嘅能量先可以進行傳送。哇！你哋等下大過 GN 太陽等下王。個傳說中嘅動力爐啟動下先啦，睇下先。仲有呢一個15分鐘。 15分鐘。咁耐跟住我哋，有冇休息換？當然有啦，大家跟我嚟，係啦，休息下先。休息喎。機械人唔需要休息嘅。眼間就不過算啦。啊，你熄機咪得咯。你加晒。你食西瓜啦你。好過你食同類。哇！好似聽到啲聲啊。副艦長。我想知起咗幾耐。七勇士們，七勇士們。做咩講中文啊？唔係講英文嘅咩？你講啊？嗱係呢度有份簡介書俾你睇下。好啦，你唔好嘈，我哋到咗啦已經。唔緊要，我仲有好多份 spare copy 俾你哋睇咩下。講中文啊？講英文啦。喂，你見唔到佢喉嚨裝咗個翻譯系統嘅咩？你見唔到啊嘛都見。你講你嘅英文。好啦，到呢咗啦，個翻譯系統到咗啦。係聰明嘅人先睇嗰到嘅。粒後話嚟喎。好似幾舒服咁喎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對於呢一個時空崩潰嘅原因咧，唔好意思，我都好好奇。
會唔會我會唔會問錯？啊，你講真，你真係好想知道呢樣嘢？唔緊要，等我話俾你知啊。其實遲啲都會有人同你講噶啦，但係而家講都冇乜問題嘅。簡單嚟講啦，有一班咩啊，冇所謂啦，唉，都係咁樣講嘅啫。係啦，簡單嚟講咧，就有一班好野心嘅科學家，佢哋得到大量嘅資金之後咧，就想研究下點樣穿越嘅時空，但係佢哋就整一啲下三流嘅時空傳送系統，不斷利用複製人嚟做實驗。哇！但係好可惜，呢樣嘢令到時空嘅平衡系統負荷過重，失去咗時空嘅平衡，就係咁樣漸漸進入崩潰。平行時空唔再分裂成為更多嘅時空，就係呢個時間，副時空其中一班人就趁火打劫，逐漸地球所有嘅平行時空令事情惡化。冇錯啦，事情就係咁樣啦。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我諗我動力哋爐啟翻到去動程序報告翻之後，正如10分有人處理咗噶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冇晒花生得麵包。咁但係副時空班友仲喺度，咁呢樣嘢唔穩，我唔穩定啊！我相信穿到佢有現值啦，喂，發生咩事啊？喂，有啲聲喎。只係警報多啲喎。哇！我鬧鐘係咩係麵包，我得啊。鬧鐘係咩？跟我嚟。咁啊，咁鐘打牌啦，我又打，嘿，乜原來打牌都有警告？唔係鬧鐘嚟咩？ 3缺1喎，快啦！我唔再打牌啦，一定有啲嘢咩發生嘅。即係發生咗啲咩？ 3310講樓，會唔會咁啊？佢話啲唔好嘅事有發生。巨人啊！校長，動力爐發生故障，但係不過班維修女仲放緊假。黐線，我哋咁不如我哋嚟呢啦，啲時間都放假。要佢哋幫手，其實唔係幾好嘅。唔撚要啊，唔緊要啦。話都冇得翻天堂啦，我哋幫手啦。咁係啊你哋小心啲喎。做咩你哋睇起我啊？唔好睇小我哋先得嘅。你行啦，小我會企喺度等你噶啦。呢把好大嘅。咁你哋跟佢攞翻個安全裝先啊。跟落嚟着安全衣先啦。 Where？安全衣，全衣，因為到過即安真漢子。定係我同阿死肥仔落去咧？啊，其他人嚟喺度幫手睇下個電腦嘅情況。咁你哋小心啦喎。係啦，呢位勇士，你要西瓜定係哇要豬扒咧？阿少你好似即安呢位真漢勇士，子。呢位勇士，你要西瓜定豬好，扒咧？死肥仔，你都好似係喎，死肥安仔。子，哇！打你唔打你？你幾時留好似係音樂喂？嚇？我上個禮拜七去剪咗個頭啊嘛。有啲撞死你。下邊嗰啲儀器就等我嚟做啦，你哋跟我嚟搭 lift 先。哦，個 lift 好快喎，睇嚟。好快啊！ Hello， Hello，我嚟睇下情況啫。我開門俾你哋啦。誒，到個即安真漢。誒，嗰個咩？哦，sorry。點解呢隻開唔到嘅？唔通呢隻？喂，嗰個咩誒，打嚟㗎？爆佢啦，唔好煩啊！喂，有 Jellyfish 嘅？哇！曱甴啦！仲有咁多嘅？哇！曱甴啦！咁鬼死多嘅點解？哇！曱砰砰砰砰甴！砰砰砰！哇！好啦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咩咁多曱甴嘅？係好做，總之大致實怕好少啲衛生措施嘅。
OK 啊，我搞錯我應，該冇事噶啦，我哋入去啦。我哋消委會告你㗎。好啦，你入去啊。去邊啊？其實我哋會喺度睇住噶啦。睇咩戲？喂，係咪？我頭啊！我哋到咁樣學有冇問題？高科技係咯，都多到呢啲你周圍都印有黑車咁嘅，唔好驚。